其實而家咧係好大風嘅，好大風，感覺到佢係好大風嘅。但係佢咧部機咧擺左擺右擺嘅，但係左擺右擺得嚟咧，佢仲係好定嘅，見啦，其實完全係唔使操控嘅。咁你話呢啲係咪航拍機？呢啲先至係航拍機啊嘛。你話至於玩3分鐘冇電喎，我都唔知嗰人點樣玩嘅。我諗而家都未知幾多分鐘啦，但係我諗應該都唔會話得3分鐘冇電咯。而家就咁見咧，真係得一格綠燈冇電啫。同埋呢啲遙控咧，好處就係咩咧？佢嗰個遙控嗰個油門咧可以 hold 住嘅。即係啦，飛到咁高真係，屌你定個台炸彈咁嘅，呢啲機邊度啱我嚟玩㗎？唔怪之佢話唔使學都搞得掂。即係定個放紙鷂啊，唔係講笑。只不過咧，嗱，你睇下油門咧，可能要俾心啲啊，俾心啲個油門先升高。一俾到咁高嘅油門之後咧，跟住咧佢就會定咗喺度唔放手。只要你個油門咧要向下拉咧，跟住佢先會下跌翻落嚟。如果你放手咧，基本上佢嗰個油門係中間嘅，即係同我哋一般玩開咁樣直升機唔同嘅分別。係啊，就咁樣 hold 住喺上面，企定個放紙鷂啊，見啦。而家就咁睇都仲有3格，啱啱得翻2格綠色電，而家先至仲有2格綠色電玩，一般都夠玩啦。嗱，如果呢啲好似咁定咁喎，呢啲掟彎，只不過咧嗱，你可能掟彎咧，可能佢個氣壓咧感應到你低嘅時候，可能會突然間跌落嚟，都係一下嘅啫喎，跟住冇事嘅。始終呢啲航拍機佢唔會轉咧，好似玩嗰啲飛機咁樣玩法。不過唔知係咪個模式唔啱。同埋再試多樣嘢啦嚇，佢話嗰架機嗰盞燈可以變嘅，咁我哋試下變燈咯。真係可以變燈嘅喎，變咗綠、藍、紅。係啦，燈色轉嘅喎，再唔中意嘅可以再變嘅，又可以變第二隻色，再變走馬嘅，係啦，對下閃下嘅，即係你話幾鬼過癮啊！飛到咁埋都唔驚啊！哇！啲風啊，嘭聲啊喺下面。再試下睇下第二個模式。跟住冇。已經乜閃下幾隻，真係做得好靚嘅啦！
就咁望下上面呢個，哇！見到佢上面有啲字嘅啦，見啦，哇！你風啊，嘭聲出嚟，即係你而家可以見到咁頂，去到尾逢尾下邊啲影相位都冇問題嘅，係啊，見啦，定到台炸彈啊！呢啲咧，不過咧就唔係暴力嘅揸法，呢啲唔係暴力，因為啲氣壓計真係好緊要，佢感覺到佢有啲風吹咧，佢會自動加速，係。其實嚇？係啊，係喎。係啊，玩咗咁耐，仲有一格綠色電，其實基本上都唔使控制嘅，基本上啦，你自動自覺都係喺度盤旋嘅，所以呢啲咧，如果話多人玩咧，高姿態咧就呢啲啱，呢啲航拍真係一流，係嘛？呢啲如果冇航拍機，你話係咪嘥咗啊？完全唔使修正，喺呢啲地方咁狹窄嘅情況之下，個飛機都咁定。如果去到一啲空曠嘅地方玩咧，真係唔怪之佢話齋啊，唔需要學，唔需要玩都可以玩到咁嘅效果。你睇，即係想飛埋去咧，你睇，影到喺個底度影出嚟咯。哇！呢啲角度真係比較定嘅。嗱，都飛咗咁耐啦，仲有一格綠色電，都未話冇電，應該正常都仲可以玩好耐。同埋最主要問題咧，佢呢嚿電池咧差成間，差即係差個零鐘頭就可以玩嘅。係啊。個風向始終係太大咯，其實你睇下個風咧係咁吹，啲蕉樹都有喐㗎，你見唔見啊？係啊，啲風係喺嗰邊嚟嘅。如果你將個機翼咧反翻方向翼咧，係啦，以啊呢個方向咧，咁佢係應該定好多嘅。係啊，你話咁樣睇咧，佢就定好多啦。應該就冇咁大風，因為咧反咗個方向，所以咧玩呢啲飛機最緊要其實就係要識睇啲風向咯，你睇下定到，根本唔需要控制嘅。咩叫無人偵察？即係無人駕駛，係咪就係咁嘅意思咧？係啊，冇分別。我都唔明點解嗰條友話玩唔到，冇理由，係啊。係嘛？係個人旋轉，唔係個飛機旋轉，問你死未？見啦，飛機正得啦。你睇佢個飛機會擺下咧，就係自己喺度咧避開啲風啊，嗰啲風阻。仲有一架綠色燈，咁。